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嚟到一年第二條片介紹啦。今日呢，同大家分享都係一架巴士嚟嘅，都係一架呢個係城巴，古代嘅新巴啦，或者係城巴。係啦，你見到個畫面都唔同咗噶啦。先講一講嗰個廣告先啦。又有個咩九，又有城寨中西大藥堂啦，跟住嗰個咩中信藥業公司啦，有蘇記肉食公司啦，我唔知佢呢個咩字嚟嘅。跟住呢，嗰個車廂編號991009，係啦，見到爛爛地嘅啦，係啦。時間關係呢，就已經砌好咗噶啦，應該。翠華茶餐廳啦，側跟呢，路線係有嘅，車牌都有嘅，不過車牌都係嗰個車廂編號啫，唔理咁多。係啦，古代啲凳就係咁樣嘅啫，跟住門呢，同埋有一個時鐘嘅。時間關係，等我一陣。好啦，又已經時間關係，我已經開咗或者係已經砌咗好耐啦。係啦，先講一講呢架車先啦。佢呢架車呢，同尋日嗰架車係唔一樣嘅喎。嗰架車係紅色 E58MMC，跟住呢架呢係新巴嚟嘅。新巴係啦，呢個係新巴嘅城巴啦。古代嘅舊巴就係應該識。睇一睇嗰個車廂先啦。嗰個車廂呢，就有啲古代嗰啲凳啦，用翻個啡色。跟住又有請吸煙啦，跟住又有請問嗰啲咩意外嗰啲啦，跟住啲窗口啊咁樣，跟住小心啊嗰啲係咯。睇下個路線先啦。路線係32號，唔知去邊度嘅，講晒英文咁樣。唔知係邊度啊？如果大家識嘅呢，就喺下面留言啦。係啦，車尾係啦，用翻嘅傳統嘅紅新巴。對門又可以打開嘅啦。我又打開咗對門先。係啦，打開呢對門先啊！對門同尋日嗰個係唔一樣啦，有埋個時鐘嘅。司機個座位啦，係啦。佢上面嗰個頂都可以開嘅，我轉頭先開，轉頭啲俾大家睇下啲古代啲凳係點樣食嘅。係啦，嚟到呢度啦，都係有啲廣告啦，係傳統嘅玻璃梯咯，俾埋你啦。啲車有啲門嗰啲車廂係可以開嘅，開咗個頂先，開唔開到？等我一陣啊。好啦，開咗啦。有埋個扶手啦。尋日嗰架車係冇扶手嘅，今日有翻個扶手啦。嚟到呢度啦，有埋個電視啦，個電視喺大度啦。古代嗰啲凳係咁樣嘅啦，啲波呢係可以開嘅，係可以俾你攞嚟俾你通風嘅。係啦，有啲廣告啊，係啦。尋日有兩對門啊嘛，今年得一對門嘅啫。做得唔錯啊，幾大部啊，碌又行得好順啦，唔使講，唔順嘅，OK 嘅。呢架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呢，就一咩 like 我哋下條片呢，就再見啦。而車尾可以打開，啲車尾唔可以打開咩？絕住咗啊！打開嘅 ，OK。呢個車尾係可以打開嘅啦，裏面係空嘅，封實晒嘅。
咁好啦，呢條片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